安人啊，食粥啦！相公，食粥先。慧賢，你同阿媽同埋熊仔食先啦，我唔肚餓啊。相公，你今朝起身到而家，水都未飲過啖，食碗粥暖下肚都要噶。官王，貧年大旱，草木不生，我哋家無隔宿之糧，相信我哋都唔支持得幾耐噶啦。阿媽，我都知道你捱得好辛苦噶啦，可惜我謀生乏術，無力養家，要你餐餐捱粥，我個心都好難過。官王，所謂天災橫禍，阿媽又點會怪你呢？不過駐守家園逃絕望啊，必須思量應變救饑荒，何不絕毒從相競華王啊，期待生機一線免危亡。阿媽，小姐環境不良，逢大旱，為是離家遠去，叫我怎心安呢？孩兒甘願食貧，捱苦荒，不忍拋妻棄子，別高堂。相公，你咁講就錯啦，人老受困，心危亡，所以待弊，太無方，應該進步命，別相公，安人講得啱嘅，所謂坐食非計，而且久旱成災，我哋經已積欠咗不少田租噶啦。如果你再唔願出外謀生，咁試問又如何渡過呢個難關呢？遭饑荒，暗驚惶，不堪謀事，便
唔係唔想去嘅，心恐遠離去他方，照料無人會系列，陪不安。你孤息二人又點過活呢？空交兩地長花望。呢層你大可以放心，家務有我主持，我只曉侍奉安人，撫養幼子，你唔使掛心噶啦。係咯，官老，阿家嫂既然咁講咯，你又使乜咁擔心呢？你都係去好。係啦，媽，同埋慧賢主張我去嘅，咁我去係啦。你快同我執埋啲嘢，我聽日就起程啦。食嘢先啦，嚇，食粥啦。劫難降身上，天家夫婦分離，殺個悲傷。因看我別故鄉，其得工作奉養慈良。前莫掛心上，他朝不知當能復再歸去，雖未別木蒼霜盼君，只去力爭頭強。老淚染襟上，人看仔你奔馳力劫風霜，休掛慮莫盼想，你妻當會是養為娘。提入咩別愛妻，提入咩別我娘，見身謀上進，但盼一朝明啊！相公，你初次出門要小心謹慎至好，一得閒就寫多啲家書翻嚟，免至安人佢掛住你。我會啦，慧賢，我去咗之後，屋企只得你哋三個人，阿媽又年老，小紅又細個，一切都指意你噶啦，你樣樣要小心啊！官老，你自己保重啊！阿媽幾廿歲得你一粒仔，你至緊要發奮做人，唔好辜負阿媽一番期望啊！阿媽，你放心啦，紅仔，嗱，你聽阿嫲同阿媽話吓。哦，阿紅姐好乖嘅，快啲叫阿爹啦，阿爹。乖啦乖啦，阿媽，你保重啊！慧賢，我去啦。你都要保重。安人，起身食番薯啦！哎呀，哎呀，家嫂，阿紅一去，
去咗幾年，無音無信，唉，相信都係凶多吉少咯。安人，相信我下嘅，你唔使擔心啦。安人，唔好講咁多啦，食咗啲番薯先。你哋食咗未啊？我哋食咗啦，呢啲留翻俾你，你食啦。哦，安人，我入去煲翻啲藥俾你飲啊吓。哦。紅仔，你埋嚟。阿嫲做乜嘢啊？你今朝食過嘢未？吓？未啊？唉，陰公。嗱，仲有嚿番薯你拎去食咗佢。我唔要。係啦。阿媽鬧㗎。阿嫲俾咗你食，阿媽唔會鬧你嘅。係啦。拎去啦，乖乖地，拎去食啦，去啦。紅仔，做咩你咁大膽食阿嫲啲番薯啊？唔關我事噶媽，係阿嫲俾我嘅。家嫂。阿紅仔今朝至而家都未曾食過嘢，細個唔捱得肚餓噶，由得佢食啦。安人，我經已留翻嘢俾佢食嘅啦。好，俾翻阿嫲啦，去啦。嗱，阿嫲，我唔要啦。安人，你唔使掛住我兩仔乸啦，你食飽佢先啦。阿紅，翻入嚟，我俾嘢你食。哦。阿紅，你真係冇記性，阿媽時時教你要孝順阿嫲啊嘛，做咩你仲係爭阿嫲啲嘢食呢？阿媽，我知錯啦，我第時唔咁啦。紅仔，阿媽唔係話刻薄你，不過遇着大旱荒年。你阿爹又冇音信，我哋又冇辦法維持家計，只有咁做嘅啫。阿媽，恕我無知為孝道，一時衝逆親慈，此後令今帝我與捱基業，一切遵從良分旨。
你生性做人，阿媽就安樂啦。起身，阿媽俾嘢你食。阿媽，呢啲係咩㗎？豬糠啊嘛。嚇？豬糠係豬食嘅啫嘛，點解人都食得嘅咩？多事幹，阿媽都食得啦，唔通你唔食得咩？快啲食啦！家嫂，安人，你哋食咩？食番薯啊嘛。番薯？啊！做咩紅仔你嚇？豬糠，豬糠，阿家嫂，乜你食豬糠啊？安人，今朝只剩得2條番薯，我見你身體唔係幾舒服，所以留翻俾你食。我兩仔乸食豬糠嚟到整肚都係一樣嘅啫。啊，家嫂，咁你真係難為你咯。心乜裏睇算咁自卑，你唔使擔心啦，安人。最苦愛只願別離，連你食草撐過也樹皮，捱到茂老機手更力疲，黑警你知識練我福記。唉，家嫂，你真係賢孝媳婦咯，只願我可以虧負你，一別數載信息轉轉又返會無期。安人，你唔使難過嘅。為識應盡孝，豆腐又何似？我寧願食粗糠，官人休介意。阿嫲你年事老，捱餓實不第，啱行下為先，孫兒盡分意。難得識賢孫有孝，令我感動愧無詞。天河作弄降災殃，偏交飢寒連連成慘事。安人，你唔好傷心啦，有病在身，等我扶你出去休息下吧啦。家嫂，以後有咩食都要大家同埋一齊食，唔好淨係顧晒我啊！有福同享，有禍同當至啱嘅。邊個啊？喂，我呢？陳大爺，請坐啦。唔使咁好禮啦！你哋積欠我嗰啲田租啊，究竟幾時就有得清還？唔好再推三推四啊！大爺，我哋唔係全心拖欠嘅，不過年年荒旱，我只有阻你咁耐嘅啫。望你再通融下，寬限一時啦。阿大爺，我個仔翻嚟就可以清還噶啦。你個仔去咗幾年都冇消息，唔知等到佢幾時至翻得嚟。老老實實，如果你再冇田租交呢，我就要咗你嘅新抱做第三房妾侍。吓，大爺，乜你咁講啊？我係有夫之婦嚟嘅噃，欠債就至多還錢嘅啫，乜你逼人作妾咁兒戲啊？
我唔理你有夫冇夫，我限你3日為期。如果你再冇租交呢，我就要人要錢，咪話唔俾面你。嘿，啊！家嫂，你使乜喊啫？長命債就長命還啫嘛，你會敢搶你翻去咩？黃媽，紅嫂，二嬸，我攞碗飯嚟俾阿紅仔食。二嬸，你真係有心，時時都咁掛住阿紅仔。紅仔，快啲多謝阿二嬸啦！多謝二嬸。阿嫲，我入去煮翻熱佢3個人食啊吓！係咧，二嬸，全村人都要挨糟糠去食樹皮，點解你咁多仔乸，你反為有米煮啊？唉，紅媽講起上嚟就一殼眼淚咯。我就因為仔女多負擔唔起，所以至忍痛賣咁一個仔俾人，一來得多少錢嚟挹住下，二來等人哋養佢，好過喺企嚟餓死啊！原來係咁嘅。二嬸，開講又話切肉不離皮，點解仔女你都捨得賣啊？唉，紅媽，你估我想嘅咩？逼住係咁做㗎咋？二嬸，喺呢個饑荒時期，點解仲有人肯買仔養呢？呢就係隔離村嗰個周員外啫嘛，佢啱啱告老歸田，大把錢又冇仔女，所以我將個牛賣咗俾佢啫。佢仲話想買多1、2個嚟養添喎。唉，真係同人唔同命咯。好啦，我都扯啦。多謝晒啦，二嬸。多謝二嬸。安人，我有啲事想同你商量。咩啊？安人，我頭先聽見阿二嬸話，隔離村嘅周員外想買多2個仔嚟到養。我哋經已陷於山窮水盡，我想將阿紅仔賣咗俾佢，得多少錢嚟維持生活？咁你話好唔好啊？家嫂，阿紅仔係我哋文家嘅血脈，我就寧願餓死，我都唔將佢賣俾人嘅。
安日，你想清楚下，若果唔係咁樣做，我哋大家盞餓死嘅啫。安日，你諗下啦。家嫂，你講得都啱嘅，係你揸主意係啦。乖仔唔好喊，你爸媽想咁樣做嘅咩？不過為咗保存你嘅生命，更免使阿媽佢餓死，我只有咁忍心將你出賣嘅啫。媽，我唔制啊媽，媽，我唔制啊媽，我寧願捱飢抵餓，決不捨棄。親兒，你何苦買孩兒？況且我一那向精乖，更見心命。再會無期，懇親娘又將兒拋棄，凄涼哀求哭拜跪地，為什麼哭係最慘事？我長斷今世恨永依。阿媽，你千祈唔好罵我媽。乖仔，你聽阿媽話啦。你去咗周家，就有飽飯食啦。你阿嫲又唔使抵肚我。咁你話幾咁好呢？阿媽，我唔去周家，我寧願同埋你哋一齊抵肚我啫嘛。鳳仔，乖乖地聽阿媽話啦。而家暫時將你賣去周家嘅啫，你阿爹翻嚟就即刻捉翻你噶啦。啊？我唔制，阿嫲又話要賣我，阿媽又話要賣我。你哋個個都蝦我嘅，我爹翻去話俾阿爹知，我唔制，我唔制。聽阿嫲話，紅姐過嚟，阿媽唔賣我啊！你個忤逆仔，阿媽就係要賣咗你。你越大越頑皮，越做就越放肆，成日掛住玩泥沙，駁口駁舌就懶得意，教嚟教去都總唔聽，真令為娘心火氣。留你在家中就盞得激鬼氣，費事講咁多，一於賣咗你。
嫂。阿媽，你唔好買我啦，我聽你話啦。阿媽，你救我啦嘛！叫阿嫲就得噶啦，阿嫲都唔會幫你嘅。阿媽一於唔愛你啦，行啦，阿媽，阿媽，由得佢啦，家嫂。阿家嫂，哎呀！乖孫啊！從今一別難相見，老懷悲痛暗凄奇。只恨環境壓迫，只令孫兒蘇捨氣。老太啊，你做咩嘢？冇嘢冇嘢嚇。阿成叔啊，乜你翻嚟啦咩？係咯，我就似到步啫。阿成叔啊，你喺京師有冇見我個仔啊？見，我同埋個同船翻嚟添。係啊，哎呀，咁咪真係謝天謝地咯。老太啊，我呢一趟得到翻嚟啊，都算我大命咯。點解呢？係咁嘅，我哋坐呢隻船呢，就行到半途啊，遇啱打大風，成隻船就打沉咗，都唔知浸死幾多人。好彩我就會游水，然後至得到生咋。咁我阿紅點啊？嚇佢啊！佢點啊？成叔佢浸死咗啦！嚇阿紅浸死咗！紅媽，一個人生死有定數，你都唔好傷心啦。嗱，我而家要翻去屋企啊！我一陣再嚟過啦嚇，唔好係啦。阿紅啊，幾廿歲嘅一粒仔都要浸死埋，哎呀，真係太公公開眼咯！哎呀！八婆，你做咩啊？八婆，你為咩事咁凄涼喊啫？嚇！你為乜嘢啊？我哋阿紅浸死咗啦！嚇！咁你以後你叫我靠邊個養啊？伯母，人死不能復生啦，你都唔使凄涼成咁啊！況且你有孫有新抱，亦都唔算絕望啊！嗱，好似最近咁，我內子一並身亡，我夠凄涼啦。梁公子，你尊夫人死咗就可以娶翻個啊！千金易得，淑婦難求，咁易咩？阿梁公子，比如有個賢淑之婦，你肯唔肯娶啊？若果真有其人，當然求之不得啦。咁就啱晒啦。阿梁公子，我個新抱休閒淑德，我個仔又死咗咯。如果你係唔嫌棄嘅，我將個新抱嫁你啦。唉，伯母，你千祈唔好講少啊！梁公子，我唔係講少噶，我所講嘅說話的確係由衷之言嚟噶。我不忍言啊娘，釋家父一世手啊，哇無意，寧願替啊佢啫係呀紅牙絲，望你體恤經牙裂，夾納路
人，心熱，又怕鄉人多非議，事關成危，立聽豈是君啊子所以有歪道義最難辭，我本讀書之人，觀感我為操持。伯母，呢件事恕我不敢應承你啦。梁公子，你嘅見解錯啦。雖則婦人守節理所應當，但係呢個饑荒年頭，你叫我嘅新抱守節，就等於叫佢餓死嘅啫。而且我嘅新抱正話帶咗個孫去賣俾人，我希望你答應我嘅要求，出錢替我續翻個書，免使佢母子分離。咁我幾廿歲，就算死我都死得眼閉。阿梁公子，你係一個讀書明理嘅人，你當然明白嘅。哎呀呀，引聽老人一直話，心中感動已難辭。今年夫兒寡婦受災磨，我願答允所求，成美事。係，如果係咁就好咯，但係我孫要跟埋去嘅噃，唔知你有冇嫌棄呢？咁我又點會嫌棄啊？不過呢件事一定要徵求你令媳同意，千祈唔好勉強至好噃。咁就梗係啦。鳳仔，翻嚟啦！哇，家嫂，你點會又同佢翻嚟㗎？嚇？雲人，周員外話佢大過頭，哦，唔買。唔買啊？係唔買仲好。伯母啊，我哋走啦。啊，梁公子，等一陣啊。哦，家嫂，我介紹你相識，呢位係梁公子啊，我新抱啊。哦，大嫂。梁公子，梁公子好人品㗎。伯母啊，我唔阻住你哋傾啦，我走啦。安人，呢位梁公子你點識佢㗎？佢當時嚟喺二嬸處坐，我識佢嘅啫嘛。佢就喺隔離村住嘅咋。阿家嫂啊，入嚟我有幾句説話同你講。你入去坐一陣先。哦。係啦。咁你哋唔好買我咯噃。唔買啦，快啦。入去坐一陣。家嫂，你坐啦。你坐啦。哎呀，你坐低先。安人，家嫂，阿冠雄一別多年，倘若佢真係有不測嘅時候，試問你如何處置呢？安人，你千祈唔好胡思亂想，相公一定會反家團聚，你何苦要妄自猜疑呢？家嫂，天有不測之風雲。一個人點話得埋㗎？阿婆亦都幾廿歲，唔對得你幾耐㗎啦。趁我未死之前，我希望你明言表示。女子從一而終，古有名分。萬一相公
佢慘離不幸，我自當守節，欲孤兒。手指家嫂，你錯啦！我哋陷於末路窮途，你若果守節扶夫，你就等於兩仔乸攬住餓死嘅啫。安人，點解你忽然間會講呢句說話嘅呢？相公佢一定重歸有日，你何苦說出不吉之語，牽惹仇視？家嫂，你咁細都唔使旨意望我個仔翻嚟咯。安人，乜你咁講呢？家嫂，到呢個時候我唔怕對你講，阿冠雄已經死咗啦。吓，相公死咗？係。你點聽翻嚟噶？阿成叔正話翻嚟講噶，佢話冠雄半路沉船，已經遇咗難啦。阿嫂，你喪夫郎，我喪子，一般悲慘恨何怨？人死不能再復生，暫憶悲懷謀後事。安人痛到夫郎成學去，更悲無處覓為師唯有拍兜自首馮家姑，一片清心無意家嫂，你雖切烈見證，但係在呢個惡劣環境當中，如果守節就定餓死嘅啫。我經已替你早有安排，一於再照重婚，免你飄零無依。吓，你叫我重婚再嫁？冇錯，方才我係梁公子，忠誠可靠，不幸少年喪偶，我也曾替你哋撮合紅絲。家夫兒，因夫亡改嫁，未算是背恩義，家嫂三思。清安人經年寡情義，又命我改嫁為正義。家嫂，我咁樣做法不過為你終身着想，更為有熊仔將來起見。阿冠雄崩身亡，先係我哋以後嘅生活，又靠邊個維持落去？
阿熊仔又靠邊個供書教學咧？你若果聽我話嘅，嫁與梁公子為妻，就不但你兩仔乸可以生存，仲希望大熱我呢條老命再活多幾年，唔使捱得咁凄涼啫。安人，你嘅心意我都好明白，不過相公佢正話至身亡，屍骨都未有下落，而且阿熊仔又咁大個，唔通你叫我帶埋佢去嫁咩？呢層你唔使擔心，我經已同阿梁公子講好咗噶，佢對我哋非常之同情。佢話熊仔你要買，你點啊？唔得，我死事小，失節事大，我點都唔能夠應承你噶啦。哦，寧可餓死都唔願咁做。我估你係一個賢德嘅女子，原來你係個狠心婦人。好啦，你既然係咁講法嘅，咁我亦都唔勉強你啦。遲有都死，早有都死，咁就不如我死咗佢先，唔好由佢出嚟獻世咯。安人，你拉住我嚟等我死咗佢。安人，你做咩要咁樣逼我咧？我唔係逼你，我係救你就咁樣做法啫。如果你係深明大義嘅婦人，你哋應該依從我嘅主意。你點啊？你講啊你嚇？你點啊？你點啊？好啦，我承你，我應承你啊！逼色嫁人成餐事，心中苦痛是天知。阿紅仔，乖乖地跟你阿媽去坐花轎啦，去啦。我唔制，唉，我唔去。做乜嘢啫？阿媽賣我嘅，我情願跟住你啦嘛。阿媽唔會賣你嘅，佢帶你一笪地方，有飯你食，有書你讀噶，係咯。乖乖地跟埋阿媽去啦，去啦。熊仔，乖乖地聽阿嫲話，跟阿媽去啦。我唔跟你去，我跟阿嫲。乖，聽阿嫲話，跟你阿媽先啦。阿嫲執埋啲嘢，我就跟住尾嚟噶啦。去啦，熊仔，阿嫲跟住尾嚟噶啦。去啦去啦。熊仔，聽阿媽話去啦。去啦，乖乖地去啦。阿嫲就跟住尾嚟噶啦。聽阿嫲話。100對唔使，你都有新聞聽嗬？加針鋪都有嘅。唉，加針鋪啊！行啦，喂！唉，走啦！呢隻你呀笨眼，受摧殘，風雨塵周遭劫難，幸得漁翁還你救，今日起禍生還。
無衝嘅衝，沿路返，葉後餘生情未冷，心懷愛子臉紅顏，更怕遲無以淚，後願而歸太慢。花轎裏邊有個細佬哥喊，你叫阿爹嘅咧？哦，你唔知道啊？就係文老太個新抱翻頭嫁，仲帶埋個仔玩油餅添啊！文老太？哦，你唔知啊？就住喺村尾個文冠雄個老婆啊嘛！真嘅？真噶！停橋！停橋！停橋！啊！原來真係你！相公係你啊！哎呀！你個賤人都算對得我住啦！相公又話你尋船死咗嘅，你梗係想我死啦！相公你聽我講啊！你唔使解釋啦你。想扮尋周經韻命，也不應攜兒再召起詞難。古人精節已無存，如此凄狂，誰戀達？熊仔跟過嚟。喂，咩事啊？咩事啫？啊！梁公子啊，我丈夫佢翻咗嚟啊！吓？咁我恭喜你啦！我哋嘅事唔好再提啦，你翻屋企先啦。梁公子，我唔知點樣感激你啦。唔好咁講，你快啲翻去啦。請啦。捉唔捉到你？官王，阿熊仔，哎呀，阿媽！阿媽，阿媽，熊仔，入去裏邊先啦。哦，阿家嫂，你都入嚟啦。乜搞成咁啊？唉，總之一言難盡嚟啦。阿熊仔，快啲同阿爸入去，要人揾佢哋3句換，叫我春桃準備啲嘢俾佢食先啊！得咯。揸撥頭咧，都夠折墮啦。相公，乜你好想我折墮咩？係，我今日係黑死，但係我想你知道，我係為邊個而黑死嘅。咁就算我死，都死得眼閉啦，相公。我唔係你相公，你唔使講啦，你背夫在家，尚有何言？結髮因心，全不那臉，一刀兩斷付雲煙，不孝不賢，你不顧話面啊！
下無地府，上無天，不及黃泉，與你無相見。你快啲扯，我唔聽你講，我唔。就算你唔願聽，我都要剖白我嘅真心。一字君去後，轉瞬已多年數，苦惜恨，無所怨。艱辛誰料，食空裂，食無量，苦並業，業遭學，大難填空，信傳，落命月家。山窮水盡有誰憐？失之全孤信你似親血。當時我將阿小紅出賣，一來希望佢獲得生存，二來希望得多少錢嚟到供養家姑啫。豈料世境困難，賣子亦都無人收養。後來，我唔聽，你唔使再講啦。你如黃氏一邊盡胡言出，賣親兒還狡辯，殘聲牽曳似明線，口似蜜甜，腹似劍，自羞恥上欲求憐，夫妻恩情經斬斷，難收谷水再聽詞，自己速走你莫多留，羞辱賤人重會面啊！你快啲扯！哎呀呀，寧堪遭辱罵，苦難言啊！含羞為代掃黃泉，飄零弱水隨風斷啊！阿家嫂，阿歡樂，阿家嫂用咩啊？吓，呢啲咁嘅賤人，理佢做乜嘢？有得佢自生自滅啦！哎呀，咁你就對阿家嫂唔住啦你，話我對佢唔住，梗係啦。你當年啊一別就上京師，家內困難就全不見，佢寧甘捱餓就食糟糠，孝敬家姑就心一片，賣子為傳姑並非情性變，後來噩耗就誤傳聞，我為痛兒就忙尋短見，幸遇良生就救還陽，佢正在喪妻求贖眷，為求骨肉就免分離，更為你香燈來打算，逼迫重婚就救一家，你不報其因就反報怨，等我一巴打醒就你糊塗，你快些找尋我識回轉。媽，你講嘅說話真嘅？係定啦？唔通阿媽都有呃你咩？哎呀，咁我真係冤枉錯為言啊！阿媽，你放心喺度住住先，我無論天涯海角，我都要揾佢翻嚟嘅。伯母，你哋頭先嘅情形我已經睇到晒啦，你放心喺度住住先啦。唔該晒你啦，黃小姐。來卷卷長穿斷。
梗係投江自盡啦！慧兒，慧兒，慧兒。盡化意，痛哭鳳女慚歸天，若見嬌妻已絕緣。聽遭遇愛思斷，個終身葬郎送相思去遠，遭慘別人間影夕，夕朝亦爭抱怨，清冷夜台先水蓮，跨夜提杜鵑。啊！我決不再作緣，願作鰥夫永獨眠，陰陽怒家不復見。茫茫恨海永難別，朝雲覓你好待念，但盼相思到岸前。阿爹，你快啲同我揾翻阿媽翻嚟啦！鳳仔，你阿媽死咗，仲邊時揾得佢翻嚟啊？我唔理啊！我得罪咗阿媽，我一定要向佢認錯啫。啊，歡紅，都係你一日草莽之禍咯。可憐媳婦含冤事，老懷妻葬淚連連啊！古道守得雲開見月明，誰料佢受屈輕生隨浪捲。係我錯，我對佢唔住。阿媽，阿媽，你翻嚟帶埋我去啦，媽，媽，家嫂，家嫂，冇啊！冠紅小姐，一個人死咗，不能復生噶啦，你都無謂太過悲哀啦。伯母，不如你帶阿紅仔出去行下，唔好再惹紅哥去傷心啦。好啦，紅仔，我同你出花園行下。算啦，冠紅，你傷心都冇用噶。係咯，紅哥，聽阿爹勸啦。嗱，就算你點樣喊，佢都聽唔見噶。照我話咧，你都係不如揾翻一個人嚟到帶住阿紅仔，咁仲好啦。勸我咧，我妻喪身後，是悲痛斷意，此生不再復嘅談愛，都是心相牽。不因望君先惡言，因起望君結夢蓮。啟稟老爺，醫院大人有名帖相請啊！哦，得啦。
奇啦！知縣大人請飲，不但請我兩父女，連你都有份噃，冠雄。我同佢素無來往，我都係唔去。爹啊，若果紅哥唔去，我都唔去啦。冠雄，去啦！如果你唔去，你唔俾面個知縣大人噶啦。二來咯，你可以藉呢個機會散下你嘅悶啦，何必咁掃興呢？係咯，紅哥去啦。我去係啦。雙情欲哭悲無淚，我靈魂如在奈何天。唉，言改光臨，賞面賞面。大人寵顧垂青，老夫三生有幸。哦，呢位是否寧千金啊？正是小女善雲，向大人行禮。拜見大人。有禮有禮有禮。哦，呢位一定係文冠雄先生。不才文冠雄參見大人。免禮免禮。素養文兄一表人才，不愧風流才子。今日屈駕到來，一即學玉釋經，二則有一事，欲想當面請教噃。豈敢豈敢，大人有何賜教呢？大人，酒言已備。坐下長談，請。好。飲杯飲杯，多謝。文兄，本官近日接獲一屬婦投訴，告其夫無端續妻，本官對此案心有所疑，敢求文兄指引啊！哦，此婦既稱賢淑，何以其夫竟將之休棄？實屬有負差群啊！不過被告人反無其妻，背夫改嫁，捨子棄姑，不問情由，不查實據，此草莽之夫，文兄，你話應該如何施以教訓呢？哦，依律判罪，應該要杖責80，懲戒之不義之人啊！該打該打，此人該打，該打有餘。文兄，明是理，辨是非，不愧博學多才，可欽可敬啊！大人你過獎啫。啟稟大人，文小姐到訪。哦，文小姐到訪，請。文兄，原來文小姐係我未婚妻，今日息來，正好款待嘉賓啊！不敢不敢。哎呀，係你。咦，文兄，乜你識得佢嘅咩？唔係，不過好面善啫。哦，原來係咁。我嚟介紹大家相識。呢位黃員外，呢位黃小姐，呢位文小姐，文小姐，呢位就係文冠雄先生。文小姐，哦，原來係鐘兄。文小姐，此甚面善，請說不才龐達，敢問仙鄉何處啊？世居陳留院。哦，同鄉又是同姓，唔怪得咁面善呢。哦，你哋既是同鄉，又是同宗，今日客地相逢，應該大家飲翻杯。請坐。坐。文兄，你哋兩位客地如鄉親，應該大家對飲一杯啦。文小姐，借敬一杯啦。文兄，
大人，我俩尚未夫齊家，應否並肩同接近啊？潘龍兄啊，你話應唔應該咧？邊個所謂鴛鴦恩並翅，紅顏不離群。潘龍兄都話應該啦，咁我哋可以親密啲噶啦。若果夫婦都不相親，除非居心全薄行啊！你哋幾位話啱唔啱啊？黃元愛，你話啱唔啱啊？啱。阿文兄，你話啱唔啱呢？啱。有等賢貧金富義，不識主學居訓琴啊！呢種人可謂喪心病狂啊！粉蝶自蓮香，狂風何足恨啊！唔恨就假噶啦。且憐新伴客，休怪薄情人啊！酒逢知己都飲千杯，大家不醉無歸，休驅啊緊。大人，不才有不情之請，欲邀文小姐避席一談，略詢鄉中近況，大人可否允准呢？點啊？文先生，有咩事可以在席間面談啊？或者文先生因鄉子間事不願人知呢？你去啦，聽，去啦。有咩指教？喂，你點解咁樣對我呢？文先生，唔該你講說話尊重啲噃，我係堂堂嘅知縣大人嘅未婚夫人，點解你叫我做慧賢啫？慧賢，你唔使唔認啦，不過你故意戲弄我嘅啫。乜你個人咁啊？好放手啦，我嗌㗎。文小姐，真係對唔住啦，因為你嘅面貌、聲音實都似慧賢一樣，所以我眼花認錯咗，你唔好見怪。文先生，咁究竟嗰個慧賢係你邊個嚟嘅啫？慧賢係我嘅結髮妻房，因為我怪錯咗佢，對佢唔住啦，佢一氣之下，竟然投江自盡死咗啦。文先生，咁究竟你有咩事對阿慧賢唔住啫？講起上嚟，真係一殼眼淚啦。他些家恨，更遭飢寒和愁木根，兩餐悲斷絕，慘狀難陳。恨有賢良淑婦，佢為我捱勤受困，受為於心。既是你妻淑德賢良，甘願食貧捱苦啦，咁點解你會對佢誤會呢？你有所不知噶啦。家遭困命啊，怎過活？用酸不計絕處，憑下誰笨？劫禍頻頻，無奈負荊期望挽危困。喪子竟遭變賣，欠些喪生，終於俾佢賣往邊境鄉鎮。記留數載，
真係慘不堪言啊！文先生，你雖然流落異鄉受苦，處境堪烈，但係你一去數載，難為你在家中嗰位夫人，佢受盡凄涼，豈不是比你更慘？你估我想嘅咩？我何關山遠隔，魚雁不通，冇講呢。家中苦況堪問，使我心裏牽掛甚。後來也幸然獲脱身，倍感歡欣。故意復回臨，劫數又重臨，浪裏復就力竭艱辛，又幸免災難，即刻歸鄉回，妻呢為也育人，起了重回復天下。點都係丈夫歸來之日，妻子別家之事啦。你妻子係一個賢良淑婦，又點會失節重婚呢？相信其中一定有好多苦衷在內。就係我一時憤怒，不由分說，就把孩兒帶走咯。咁你就太過草莽啦。係，及後我返抵家門，始知我冇離家遠行，我便攜同幼子天涯流浪，幸得王員外垂憐，聘為管家。就在此時，我妻與母同來尋訪，相會於皇家之內。咁你點樣對待你嗰位夫人呢？唉，因我心中極憤，將佢斥責怨恨，恨佢薄情負郎佢變心，我一腔火氣立意有妻將佢逐奔。你不問情由，不聽解釋，就將你愛妻驅逐，你都可謂太冇良心。就係千錯萬錯，我錯在一時火盛，後來我冇對我講白原委，只知道佢另有苦衷，係迫於環境另抱琵琶嘅，我就即刻追蹤去尋佢啦。咁你有冇揾到佢啊？佢已投江一咩命運，我愧對賢妻被忘尋，俗人斷魂不勝傷心，痴狂成病，悲痛復驚震。喂，我知道錯啦，你認翻我啦。點解你有時咁叫我啫？喂，乜你咁忍心呢？若果你唔係，點解你會流眼淚啊？我不過同情你嗰位夫人，挨盡凄涼，受盡委屈，所以灑下同情之淚啫嘛。你千祈唔好表錯情啊！你眼光光咁望住我做咩的㗎？係嘅，冇錯，慧賢，我睇真你啊，冇錯啦，係嘅。做咩的慧賢，如果你仲唔原諒我，我跪你，我跪你。阿媽，點解你會嚟㗎？哦，大人接我哋嚟好耐㗎啦，阿冠雄，梁大人係我哋屋企相從嘅恩人嚟㗎。哦。乜
乜阿媽你識佢嘅咩？識就識。當日乖仔你死訊傳來，咁我逼嫁家嫂改嫁，就改嫁呢個梁公子啦嘛。梁大人頭先接我嚟嘅時候，佢話家嫂投江自盡，又係佢打救嘅，咁就即係我家雙重恩人啦。文兄，佢的確係慧賢，唔係我未婚妻嚟嘅。慧賢，大人都已經證明啦，你唔使否認啦。真有幸啊，重會枕邊人，相望緣情憂路滾，書郎會夫妻群，從此夫妻惜愛怨恨。慧賢妹，我對你唔住嘅，係我怪錯你，望你海量汪涵，既往不咎，同我言歸於好啦。失之苦難在業於塵，我出賣親兒，心態也狠啊！我不言不靠，更不那人，福雖也難收，情盡泯。除非是黃泉相會，屬於那盟。婦人再照玉家門，昔日恩情留在文啊！文大嫂，何必再堅持呢？事情盡明，不應服壞品。樹夫君非有歪心，佢既成錯，情義當未泯。愛續愛鴛鴦名，不相分。家嫂已經係事過情先啦，你原諒阿冠雄啦，憂在心懷憤恨。阿媽，我知錯啦，我一時誤會將你辱罵，希望你有怪莫怪，只係我一定孝順良親，你原諒我啦媽。小紅媽點會怪你呢？起身。慧賢，小紅你都原諒啦，又認咗錯啦，咁仲何必要堅持令我終生抱恨呢？阿媽，如果你唔原諒阿爹同我哋一齊翻去嘅，我唯有長跪地上領不起身啦。家嫂，看在老身面上，冰釋前嫌，同阿冠雄重續夫妻情分啊！好啦，安人，咁我就睇在你老人家份上，不再懷恨於心係啦。蒙兄不責罪，重續舊冤盟。念任是大人，雖續情絲憑牽引。希見鴛鴦能復合，即我怎判上無人。原嚟願揾出良緣，願我千金都樹合親啦。又怕緣慳無福分，難虛負冤盟。成循盡感光輝，倘使不言當答允。是為牙肉非艷麗，心氣有幸配良人。堪稱碧合與之戀，一於選定良辰，
同合緊啦。好啊，同歡欣啊！